有一個就係我聽我 friend 講，就係佢同佢女朋友去旅行啦，翻到嚟嘅時候就覺得女朋友係有公主病嘅，佢 plan 到個行程，但係咧個女仔就嫌三嫌四，又嫌間酒店冇電梯啦 ，even 一個細篋都唔肯自己托上去，跟住我 friend 自己好辛苦咁托住3個篋行上去，算係睇得透佢咯，冇耐就分咗。想點啊？我想開開心心同你去旅行啊！咁有咩位咧？你覺得可以睇到對方人品好或者唔好嘅地方？有咁複雜咁樣去旅行？我揾嘢問下啫，我都係。香港人不嬲都中意去旅行，除咗地點同埋行程之外，今次我哋就嚟睇下大家點樣睇旅伴呢樣嘢啦。有得俾你揀嘅話咧，你最唔想會係同乜嘢人去旅行呢？最唔想嘅話，應該係上司或者係比較有輩分嘅人咯，有壓力啦。我有壓力，你有壓力，你做咩挑釁我啊？跟住我覺得佢哋應該會唔會 plan 行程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就好似交晒啲嘢俾我做咁樣，就會有壓力咯。最怕嗰啲好難做決定嗰啲咯，即係可能我又想去 A 地點，又想去 B 地點，跟住決定唔到嗰啲。三心兩意嗰啲，明明本身講好咗一件事，跟住突然之間又話想去另一度，好難捉我啊！咁我會覺得好煩，因為本身有個行程喺度，咁就唔該盡量跟一跟。去嗰度食好唔好冇所謂啊，但係最後又會話嚇點解唔去嗰度食啊？彈出彈入和打我一巴。好啊！即係嗰啲即係會嫌棄咯，即係話咗 OK，但係又會嫌棄咯，到最後。冇錯。屋企人，因為你同佢有個 generation gap 噶嘛，可能你啱嘅節奏同佢啱嘅節奏又唔同。睇唔睇到個 beat 啊？我呢個都係 beat 喎，我而家叫你跟我 beat 啊嘛！我都要跟我 beat 啊！啲 friend 可能係好中意計錢嗰啲咧，我就唔係好中意同佢一齊去咯。即係5毫子都要計翻清楚嗰啲。類似嗰啲。就係成日乜嘢高見都唔俾嗰啲咯，即係同佢講去邊度咧都話唔去啊，問佢去邊度又話唔知啊，你諗啦嗰啲咧。然後就算同佢講咗 plan 好晒啦，佢會喺最後一刻，我哋上機前就講話嗰個地方我唔中意啊，你哋再 plan 過啦。唔去啊！喂，我咩都就晒你喎，你想點啫而家？如果我哋當時我哋開團前就知道有呢啲咁嘅人，我哋會一腳伸咗去先。其實都冇嘈交嘅，因為大家去之前，大家都知道大家個red line 喺邊度咁樣。想問下咧，你對上一次去旅行係同邊個去啊？死我冇去過。咁你嚟緊呢次去旅行係同邊個去啊？同 friend 去。有冇擔心會嘈交？有啊，有經歷過。經歷過，但係你唔係冇去過旅行咩？唔係，死啦！即係 plan 嗰個去旅行嗰陣時，經歷過嘈交。吓？即係你今次 plan 嗰時候已經嘈咗㗎啦？係啊，就係我冇整 passport。跟住佢哋就話你啦。係啊。咁但係最尾去得成啊嘛？買咗嘅。咁你預計仲會有啲咩事情發生？即係驚遲咗起身，然後搭唔到過去咁樣。你講飛機嚟嚇？你幾點機啊？10點幾。10點幾啫，你早啲起身啦。你係情侶啊嘛？有冇諗過呢個旅行係感情嘅試金石咧？有都係行程安排上，如果有啲即係可能趕唔切嘅時候，咁另一半係有咩反應咁樣？嘅，因為話晒你都要同佢住埋一齊一段時間啦，你係好明顯你會感受到你平時遇過佢哋唔係就係單單同佢哋出街嗰一面㗎嘛，仲會見到好多佢哋喺屋企平時嗰一面嘅，係啦，咁樣嗰陣時咧就係你如果接受到佢喺屋企嗰陣時嗰個樣嘅話，咁其實你哋一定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咯。即係可能我會忍發脾氣啦，但係如果嗰個人唔忍嘅話咧，去旅行好容易好多位都 trigger 到一個人會發脾氣。即係其實大家都有忍讓。